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丁友們，感謝先。久違咗一段時間，各位網友生活覺得如何啊？希望大家都平安吉祥啊！呢一集咧就同大家講一個議題，希望大家喜歡啦咁。咁呢個議題咧就如果各位網友一般有睇開平時嘅命理書啊，或者有時聽開坊間一啲名師高人講命理八字嘅時候咧咁。似乎就唔係好多涉獵到，或者講解咗，亦都唔係太多咁。希望呢一堂小廚仔同大家分享嘅議題就可以對推算命理嘅時候都係有少少幫助嘅。我哋一般論命啦，對八字命理有認識嘅人知啦，開咗個四柱，然後就排大運啦，再攞埋流年啊，或者有啲高人就攞埋流月等等嚟作參考咁推你嘅命理咁。咁我就自己嘅經驗咧，我加多一樣嘢，對推算命理個準程度、個參考價值都幾高嘅。咁呢樣咧就係今集要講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叫運限啦。咁運限你如果係掌握得好嘅話咧，喺個人運程嘅吉凶方面，有時都有啲幫助嘅話，推算嘅時候。咁而運限我記得喺過往咧就有一集半集都輕輕提過咁樣，但係就唔係話好詳細去解釋。咁呢堂試下同大家補充下，再作少少分析啦。咁主要都係希望大家喺推算命理嘅時候，多個引子或者多個工具去推算咁解啫嚇。嗱，呢個運限咧咁，我哋當你排四柱嘅時候咧，有年月日時啦嚇。運限即係話每一個運咧係包含咗某個年限、某個年期咁樣。咁睇開古籍嘅書咧，就四柱裏邊咧，每一條柱咧都代表某個年數嘅。譬如年柱咧就係你1歲至16歲，月柱就係17歲至32歲，咁如此類推啦。咁四條柱就包含咗咩啊？就係64年啦咁。咁點解我哋要咁推咧？咁可以理解咧，以前即係70古來稀啊嘛，係嘛？64歲咁，可能喺以前古代都叫做長壽噶啦咁。但係如果我哋apply翻即係現今呢個醫學又咁發達嘅時候咧，咁我就建議就係可以喺推算嘅時候咧，將個每一條柱嘅運限咧就嘗試下 mark up 多少少，譬如係咪可以一條柱去18年咧咁，或者依家甚至乎可以推到20年咧咁，你哋試下推嘅時候咧咁，睇下可唔可以咧就係參考度高少少啦嚇咁。嗱，講翻運限咧，我就試下同大家舉個例子啦咁。嗱，呢個例子就係喺前人嘅書裏邊咧咁都有討論過。呢個我覺得就嗰個討論價值都幾高嘅。呢個就係癸卯年。辛酉月，辛字甲午時，咁排咗個大運出嚟咧，就係10歲起運，庚申啊、己未咁等等嘅咁。嗱，辛金生喺酉月，我哋試下簡單拆解下呢個咁嘅四柱係點啊？呢個分析就係辛金生喺酉月，日元得6，咁大家識睇啦嚇，日主唔弱啊，係咪啊？咁而辛金咧嗰個本身嗰個性咧咁。同庚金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其實辛金嘅本性咧就強弱都好啦嚇。如果係強嘅話就更加好啦，就係喜泄嘅。辛金見到水就靚嘅喎嚇，人哋都話金白水清啊嘛咁樣。如果你咁睇嘅話咧，呢個組合你見到年柱，咁呢個癸卯係咪唔錯咧？嗱，年柱就癸卯啊嘛係嘛，今日咪癸卯為用咧，咁呢個運限頭嗰10零20年應該唔係太差咧咁。咁我哋試下拆解。如果用個運限，再用我哋平時推算命理嘅時候攞大運嚟夾嘅時候，咁會產生啲乜嘢嘅效用嘅結果咧？咁樣嗱，我哋好多時就咁嘅，一排咗個四柱，咁啊睇大運啦。呢個大運佢係庚申喎，第一條柱10歲起運啊，庚申喎。咁如果個新入主嘅人見到庚申，咁我哋一見到咁就自然就會講：咦，你嘅同年運一定係唔好啦，不佳啦，係嘛？正常咁推嘅咁，但係我哋點解成日話可以用個運限嚟補充翻少少喺同年運嘅情況咧咁？嗱，但係如果睇運限咧，佢年柱癸卯喎，年柱癸卯嘅運限咧，咁咦唔太差喎，癸卯喎係咪咧咁？咁原來咧用你個運限嚟再細推嘅話咧，唔好淨係單睇你個大運係吉凶，咁可以引申到就係話，咦可能你雖然運程嘅成長未必咁順。但係你讀書啊，或者等等嘅成績咧，因為你個運限嗰條柱得幾好嘅時候咧，咁可以推算到你讀書可能都唔係太差喎，或者細佬哥嘅時候會唔會係家境窮少少，
但係咧都係唔錯喎，咁都活得幾開心喎咁樣。嗱，呢個就係用大運再同你個運限，如果有少少唔同嘅時候咧，咁再推佢個命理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作少補充。嗱，好啊，再睇多個例子啊，就係當佢行第二條柱己未喎嚇，咁如果己未又如何咧咁樣？嗱，大運咧就己未嘅時候咧，咁呢個未咧就同佢原局嘅巳午咧，就合咗巳午未組合，類似一個火局咁啦嚇。咁望落去本身個日主應該係唔錯啊，咁樣可以咁推啦嚇。咁所以咧，當我再推流年嘅時候咧，咁去到1987年咧，有個丁卯年咧，咁呢個日主咧運程真係比較順喎，喺財運啊、工作運啊各方面咧都有提升喎咁。咁如果你當四柱咁推埋流年，咁大家都推到啦咁。但係原來再細睇咧，呢個人咧雖然係各方面都幾順，但係佢原來都唔係十分之開心。點解咧？原來佢咧屋企咧發生咗啲事，就係佢屋企嘅家人呢，佢阿哥咧就車禍就身亡咗啦。咁啊令到佢咧就係即係有少少唔係咁開心。咁點解會咁樣睇咧？嗱，我哋又試下推啊。嗱，如果我哋成日都話用翻佢嘅四柱嚟睇，你要發覺佢月柱係點樣啊？月柱係申酉。再睇翻呢度就係，如果當佢大運行緊呢個己未嘅時候咧，咁你睇到咯喎，佢流年丁卯年點解會發生咗少少唔開心嘅嘢咧？因為佢個月柱嘅運限咧係申酉，佢個丁卯年呢個咁嘅流年咧，佢嘅運限咧行緊申酉，而丁卯咧遇到申酉咧，我哋叫做乜嘢？天克地沖。咁所以咧就話，雖然你個大運好似幾好，但你用運限去推下啦咁，咦，發覺嗰年咧就原來真有啲嘢令到佢唔係咁開心嘅喎。再加埋月柱係乜嘢？父母兄弟宮啊嘛，咁卯酉相沖，再加埋原局嘅年柱又有個卯嘅時候咧，咁兩卯沖個酉咧，咁呢個酉咧自然就係出事啦咁樣。咁呢個就係用我哋四柱命理再加埋運限嚟推啦咁。咁如果網友可能會問，咦，假如呢個申酉如果唔喺月柱，喺第二條柱，喺日柱或者時柱會唔會好啲咧？咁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如果用運限嚟推咧，咁就應該就好少少嘅，因為咧你嗰個運限係20零歲啊嘛。咁如果你嗰條柱係擺喺後期嘅，喺你日時嘅，係你30、40歲、40、50歲嘅時候咧，咁嗰個運程咧，可能你嘅兄弟會唔會冇咁傷咧？咁等等咧咁。呢啲就可以印證嘅咁。咁所以網友即係如果你自己有八字喺手或者親人都有啲經歷嘅話咧，咁當你推算嘅大運嘅時候，試下用運限嚟推咧，咁會唔會係當時有啲嘢發生咗，但係又好似唔係咁傷咁樣？嗱，呢就係運限加埋大運去睇啦咁。咁如果網友就話，咁我好似好 confuse 係嘛？因為如果大運同運限有時未必係配到噶嘛咁。如果唔配嗰陣時，我哋推算命理點睇咧咁？呢度就有少少分析就係，如果當你個運限同你個大運不配，即係可能係大運麻麻，運限好，或者係大運好，運限唔好嘅時候，點睇咧咁？咁就可能其中有樣嘢咧就係驗派你就可能就話大運如果唔好，咁你運程就不佳啦。但係運限好嘅時候咧，咁就可能就係你自身活得就唔係咁差嘅，即係可能苦中作樂啊，活得釋懷啊。或者我哋叫做咩窮快樂啦咁樣。有啲網友你會發覺就係，有啲朋友可能佢工作上好似好失意，揾錢唔揾得夠你多嘅喎，但係佢好似都開心喎咁樣，活得都幾寫意喎咁。有機會佢個運限幫咗佢少少咧咁樣。嗱，呢就有趣。嗱，再睇細少少啊。咁如果攞呢個運限嚟論佢個人嘅成就，咁四條柱咁年月日時又點樣去推咧咁？嗱，如果我哋年月限為忌，即係話年柱同埋月柱個運限麻麻地嘅，而大運雖然就亦都唔係十分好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好明確咁講，咦，呢個人早年運應該就係麻麻地啦，較差啦，或者係失運啲啦，辛苦啲啦咁。但係如果佢日時限為用嘅，咦，話日時限唔錯喎，大運亦都可能有少少配合到啦嚇，未必一定好好，咁但係都可以引解到咧，就係咦，此人咧就係會唔會係大器晚成咧？因為呢個日時所主管嘅就係比較年歲大啲嘅年紀啊嘛，係嘛？嗱，呢就係同大家用運限呢樣嘢係派住呢個命理嘅時候咁有趣啊！嗱，再舉個簡單嘅例子啊，
嗱，又試下分析下，譬如明年2026年丙午年，咁如果你嘅四柱裏邊有個庚子或者有個壬子，咁你好似就係喎，話同明年有機會係天克地沖喎，係嘛？咁會唔會有事咧？咁一般你就要當然就係用個十神同佢推啦，用你四柱組合嚟推一推啦咁。但係如果加咗運限落去作理解咧咁，亦都可以睇睇，咦？咁你個庚子或者壬子究竟就喺你四柱裏邊邊一度咧咁樣？譬如我有個朋友佢係庚子年出世咁，會唔會有事咧咁？咁但係佢依家已經係50-60歲啦咁樣，6張幾啦咁，係沖你個年柱嗰個影響係咪唔係咁大咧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有庚子壬子，如果係喺時柱嘅，舉個例，而你又係50-60歲嘅時候咧咁就可能要 aware 啲咯喎，因為點解啊？因為沖你個運限嗰條柱啊嘛，可能喺各方面會唔會係啲子女啊，或者係就算你自己咧，都可能留意下身心啊，各方面會唔會係有啲不順啊，或者係有啲問題發生咯喎。嗱，呢就係當你用運限擺落去你嘅四柱嘅時候咧，咁你自己推咧就多個因素俾你去諗啦嚇。講翻明年丙午年啦，亦都最近小薯仔遇到啲朋友就咁啱又係問起關於明年後年嘅嘢咁樣，都有趣嘅。因為明年係2026年啊嘛，2027年就跟住嚟啦咁樣。咁大家學習命理都知啦，咦，2627係赤馬紅羊啊嘛。咁啊，我諗坊間好多名師高人去到年尾都會論赤馬紅羊劫噶啦咁樣。赤馬紅羊劫都好多人都論得好似幾恐怖咁啊。2026丙午為之赤馬啦，2027丁未就為之紅羊喎咁。呢啲大家都知啦咁。咁點解我會拎出嚟喺度同大家都分享少少咧？因為咧就嗰啲朋友都不約而同啦咁問一個幾有趣嘅問題。咁呢個問題我自己其實都諗緊嘅，都思考緊啊。佢就話喎，即係我哋學命理嘅人，咁啊梗係要趨吉避凶啦，成日都話。咁面對跟住2年赤馬紅羊劫嘅來臨，係咪應該做啲準備，或者係應該點樣可以做啲嘢趨吉避凶咧？咁樣即係呢個都有趣啊！各位網友，咁啊唔知你哋有冇都開始思索下呢個問題咧？咁因為有時我自己睇即係 YouTube 頻道咧，咁見到啲前輩高人都講到赤馬紅羊都好似唔係 small potato 嚟嘅喎，咁樣等等啊！即係我哋學習命理咧就好有趣嘅。有時見到呢啲前人一啲引申論據嘅少少嘅，你叫佢一個命題又好啦咁樣。咁呢個赤馬紅羊劫，即係究竟會係大件事啊，還是係雷聲大雨點少咧？咁即係我自己咁睇咧，就其實係 question mark。即係好似早2年呢個黑兔走入青龍月，都好似講到都有啲事發生咁。跟翻睇翻又好似喺世界上或者中港等等咁。似乎又唔係好太兇險嘅環境咁，咁所以面對赤馬紅羊應該係點樣面對咧？咁樣，即係我就自己引申翻睇翻歷史經驗啦嚇，呢個係參考嚟嘅，數據嘅參考啦。其實一個甲子就60年，咁啊睇翻我哋上一個嘅赤馬紅羊劫，咁其實發生過咩事咧？咁樣1966年有啲年長嘅網友都會知啊。1967年咁啊，香港發生嘅事，咁有啲人都可能會經歷過咁。呢2年嘅赤馬紅羊，其實睇翻，似乎都唔係小事嚟嘅喎。咁樣可唔可以以古嚟鑑今，就真係引申到真係有事咧？咁樣咁呢個真係一個參考，但我覺得未必絕對嘅。咁但係你面對你又唔能夠翹埋手唔理啊！咁你學咩命理啫？係咪先啊？會趨吉避凶啊嘛！咁好似啲朋友點解咁緊張追住我嚟問咧咁？原因就係有朋友就係佢就好有趣嘅，當然就係經濟唔太差啦嚇，都有啲水嘅人咧咁。尤其喺幾年前咁，佢就話睇咗小薯仔講九運嗰幾集，提到佢就話房地產應該今年都難搞噶啦，都係向下噶啦咁樣。佢就好叻，就賣咗樓，就套現咗筆幾可觀嘅錢咁樣。恭喜佢先啦，佩服佢嘅膽識啊嚇！即係我記得我以前幾年前我都叫過好多朋友賣樓。或者係將大單位轉細單位，套翻啲錢咁。有啲就有做嘅，有啲就係可能係即係覺得冇咩事嘅，住開又唔想搬啦咁就都冇喐過咁樣。咁到依家就可能有少少後悔啦，因為房地產都跌咗好多啦咁樣。咁好多朋友就佢套咗錢，佢就自己
走去投資啊股票啊等等啦，有美股啊有港股咁。尤其過往呢1-2年，如果投資咗美股嘅話，佢都話自己好豐收咁樣，因為九運就旺科技啊嘛，咁佢就買咗好多科技股咁等等，都應該賺唔少錢。咁佢話依面對呢個赤馬紅羊，係咪應該都要有少少走頭咧咁樣？咁我就勸佢，其實如果佢係賺得多嘅話咧，即係我覺得面對呢個赤馬紅羊好，其實點都好咧，即係人生都係切忌貪咧，係嘛？咁你既然係擔心未來2年係有風險嘅，有個劫數嘅，或者今明嘅日子裏邊，或者我諗最遲頭半個月，你咪將你大部分嘅錢走咗先咯。你賺咗噶啦嘛，咁走咗先，套翻大部分，咁你留翻少少，咪同佢玩下咯。有事發生，你輸就輸唔到乜嘢，因為你已經賺咗好多噶啦嘛。咁至於你話啲房地產或者有啲物業多嗰啲咧，咁呢個就其實就小薯仔就好難勸佢點樣做，因為如果你幾年前冇走嘅話咧，咁如果依家你走咧，就即係有啲困難，同埋你過唔到自己個心魔。點解咧？因為好多都無論係商業樓宇又好，住宅都好咧，跌咗好多啊！尤其商業嗰啲鋪跌咗好多。咁你幾年前唔賣，你依家賣，咁老實講你過唔到自己啦。咁但係你又擔心喎，一山還有一山低喎，咁你唔賣，繼續跌落去點咧？咁樣，咁就我自己勸告就係話，即係睇你自己個人嘅承受力啦。你覺得舒服嘅，你咪賣咁啲咯。如果你唔想賣嘅，繼續同佢揸落去嘅話，咁可能遲少少嘅都應該有機會反彈，咁你咪唔使煩咯咁樣。咁呢就係我自己勸啲朋友就係，如果面對你未來2年，你覺得係有擔心嘅，即係我覺得人凡事做嘢都係求乜嘢？求心安嘅啫。咁如果你覺得心安係 OK 嘅，咁自己咪可以做一啲嘢咯，係嘛？即係呢就係小薯仔自己對一啲朋友或者對啲親友嘅忠告啦，就係無論面對乜嘢，你係咪赤馬紅羊都好，其實你自己到咁上下就要自己作個決定啦。咁當然就係你自己八字命理嘅大運流年係可以參考你做個決定嘅咁樣，好嘛？好啦，咁啊呢個少少就係同大家分享咗運限咧，同埋點樣睇赤馬紅羊劫嘅來臨，你應該如何自處咧咁。最後咧就我自己有少少嘅忠告啦咁。世事無絕對啦嚇，其實任何嘢都係，我覺得成功咧都係俾有準備嘅人。各位網友，祝大家未來嘅日子都係平安吉祥。呢集多謝大家收睇，再見。